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！今日我哋煮呢一個餸呢，都係因為呢兩個青椒。話說呢，我就喺網上面訂咗呢兩個日本青椒，咁一路呢都諗唔到點樣食，咁而佢哋呢亦都放咗好耐啦，咁我就覺得係時候要食咗佢哋。咁我用嚟做乜好呢？咁樣，唉。不如整個我自己好中意食嘅嘢，就係豉椒牛肉炒麵。Let's go！ 首先搞搞牛肉先。咁我哋呢個牛肉呢要切啦。嗱，我哋喺出邊食呢一個豉椒牛肉炒麵呢，通常啲牛肉呢都係一塊塊咁樣嘅。咁如果我喺屋企做嘅呢，因為呢我個人呢較為懶啊，於是乎呢，我想放啲嘢喺口入面呢。係盡量唔使咬咁多嘅，我真係好懶。咁我今次咧呢一個牛肉炒麵咧，我就想將嗰個牛肉咧就切細啲，咁啊變成條狀，就係咁啦。好，咁我哋咧將呢一個牛肉咧切開咗佢先。啊，呢度有啲甩咗出嚟。好，呢度我切開一半，然後咧就咁樣切絲啦。好啦，咁啊醃料咧基本上都非常之傳統噶啦。咁我哋有呢一個生抽啦、老抽啦、糖啦，撈佢先。跟住咧紹興酒、木薯粉，最後落啲油，至少咧就醃佢20分鐘。如果你唔係即刻食嘅話咧，保鮮紙包住佢，放落雪櫃。好啦，跟住切我哋呢一個餸嘅罪魁禍首啦 ，boom！同埋佢兩個 friend， 好，切咗罪首先，切埋個椒、紅椒，跟住咧我哋就切絲啦。好，洋葱咧反而咧我又唔想要咁多，咁啊於是乎咧我啊要少少得啦。記住咧，我哋炒親洋葱咧就一定要整散佢 ，OK？ 如果唔係咧，佢哋一炒咧就會黐埋一齊，好難分開。搞掂。呢半個洋葱留翻俾太嫂做沙律。好啦，切剁嘅嘢經已完成，我哋就搞個麵咯噃。嗱，我哋咧就用呢啲一餅嘅炒麵啦嚇，咁啊呢一度咧就夠我食噶啦。我覺得咧係我一個人食啫，咁當然你可能兩個人都夠嘅，不過3個人咧就我諗勉強啲啦。OK， 煲滾咗個熱水，跟住我哋就放個麵落去。揚開咗個麵之後呢，30秒你係熄火，然後你可以攞出嚟噶啦。我哋呢就預備咗一個筲箕同埋一個兜，咁啊放啲麵上去咯。好啦，個麵呢，我哋要擎一擎嘅。而家我哋要做乜嘢呢？我哋要倒落個兜度啦，跟住我哋要倒少少生抽，啲咁都得噶啦。OK， 然後呢，撈佢，俾翻啲底味呢，俾呢一個麵嘅。跟住另外要做嘅嘢呢，我哋就要落少少油咯噃。呢一個油呢，我自己特別做俾自己㗎，就係葱油啦。撈落去，又撈勻佢咯。好，跟住呢，我會中意咁樣晾翻喺度嘅，因為呢，我要佢哋呢攤一攤、涼一涼，於是呢，晾一晾呢，佢哋就會容易啲凍啦。OK， 嚟到呢度，奇怪嘅事情啊，即將會發生啦。我哋出去食親呢一個乜炒麵啊，乜炒麵啊，好奇怪地呢，嗰個炒麵呢，永遠呢都好似炸咗個麵咁樣嘅，即係呢，佢哋係會將佢呢煎成啦，或者係炸成呢一個麵餅咁樣啊。而叫呢個豉油皇炒麵呢，佢又話真係炒出嚟嘅咯喎，呢一個豉油皇炒麵。咁究竟呢一個豉椒牛肉炒麵啊、肉絲炒麵啊，同埋豉油皇炒麵，係咪同一家人嚟嘅咧？我唔知，好食就得啦。人哋出去咧都係咁樣麵餅煎咗就最正嘅，於是乎咧我哋跟翻就得啦。OK， 我哋揾咗個鑊仔，咁因為咧我想煎翻嗰個形出嚟啦，咁我已經咧燒熱咗個鑊噶啦，咁啊而家開翻大火少少啦，然後加啲油，唔使太多啊。好啦，跟住咧你就攞你個麵過嚟啦。成個鋪平佢，咁樣鋪平佢就得噶咯喎。跟住咧，我哋用中慢火咧，慢慢煎，咁啊等到個面咧脆金黃色咧，咁就可以反咗佢噶啦。
好啦，嗱，我咧用呢一個熱結鑊啦嚇，咁啊就煎咗佢咧大概6分鐘到，咁樣咧我就覺得差唔多啦。咁如果要反嘅話咧，好手勢嘅你咪用個鑊鏟反咯，爭少少嘅你用個碟幫下手啦。哇，正！跟住禮手扇翻落去，然後咧冇辦法啦，要加少少油噶。因為咧，如果唔係咧，好難煎到佢脆嘅，少少得啦。同樣地，我依邊咧又會煎翻佢6分鐘，咁咧呢一個麵餅咧就 ready 噶啦。煎好啦，另一面熄火，跟住咧用個鑊鏟，哇，正啊！然後用個上菜嘅碟放好佢，哇，係咪好靚仔啊？耶！跟住咧，我哋就將佢咧放埋一二角下咁啊，然後咧我哋就可以煮嗰個豉椒牛肉汁㗎啦。好啦，咁啊而家咧我哋就做嗰個豉椒牛肉汁咯喎。首先我哋要做一樣嘢咧，就係用我哋一定要用嘅雞湯咧，倒落呢一個木薯粉度，做一個輕輕地嘅芡。用翻嗰個雞湯咧，咁我哋就唔使再加啲 extra 水咧，就溝淡咗嗰個味啦嚇。OK， 撈勻咗之後，個鑊亦都燒熱咗啦，落油，牛肉，由佢喺度煎一煎，跟住咧先至攞起佢。好啦，收到佢7成熟到咧，攞翻起，擺落個兜度，火不用熄，加翻少少油。落晒啲菜落去，跟住呢一個咧就係蒜蓉豆豉醬，我喺超級市場買嘅啫，好方便㗎嚇。然後咧呢一個咧沙茶醬，我自己個人喜好嚟嘅啫，我想有少少香口味啊，你係唔需要落嘅。好，爆一爆佢，落雞湯，跟住落少少水。煮翻滾佢先，好啦，煮翻滾咯噃，我哋咧落翻啲牛肉，嗰個芡汁咧，我哋就可以撈翻勻，跟住逐少多落去煮下佢先，煮到啱啱好食得。食嘢啦喂！哇，好正啦！咁我哋咧要用鉸剪咧剪一剪嗰個面嘅，哇，好開心！再剪細嚿啲先，好，夾咗一嚿面啦，然後豉椒汁，哇 ！Oh my goodness！ 最緊要夠汁，如果唔係咧就撈啲面咧。唔好食啦！哇，食嘢，perfect， 哇，好味，哇，你等等先，太好味，大家咧。真係記住，一定要試下呢一個食譜啦嚇！我就覺得非常之好味啦。咁我要多謝咧嗰2粒青椒嘅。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嘅梗係 like 埋啦。多謝大家，繼續啦〜